嗱，啱啱掛上獎牌18號呢位球員咧，喺前排嘅強扣係相當之出色啊！亦都當中有好多 super spike 嘅出現啊！發球啦，好啦，咁啊調翻，咁啊鍾浩軒啱啱呢個發球咧又係啦，好強勁啊！咁其實咧，佢哋保持到呢一個發球咧，其實佢哋嘅優勢就好大啊！哇！賴埋網好彩攞到呢個。哇！呢個波升得好靚啊！哇！單手救到好嘢。個排撲入嚟啦！哇！哇！鍾浩軒呢個波真係唔簡單啊！哇！真係咧世界男排咁樣啦，向前撲埋去打㗎。鍾浩軒實至名歸，無論後排嘅防守發球定係前排嘅強攻，都係講緊揼釘咁揼㗎，非常之出色嘅一位球員。恭喜晒九龍南丁島男子組嘅冠軍先啦！浩軒想問下而家心情點樣啊？由落後1局去到贏翻2局啦！我覺得好開心可以贏到個冠軍，我好多謝教練同埋老師一路嘅支持。咁有啲乜嘢想同一班隊友講啊？希望佢哋升咗中學之後，或者下年可以有更好嘅發揮，同埋更好同埋進步。好，咁見到咧就好激動啊！呢邊就係咧九龍南咧就成功咧衛冕咗咧呢個全港小學區際排球比賽男子組嘅冠軍啊！